珠海市一手大豪裝現房，帶埋家私家電，全套真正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呢度呢，去年嘅時間仲講緊22000蚊嘅，而家11000蚊，132方嘅大平層，帶埋你見到嘅嘢，真係叫做所見所得，而且係現樓嚟嘅。連房見到嘅呢，先係最實際嘅交付標準啦。我哋而家呢一套嘢呢，除咗電視機唔係啊，或者係冰箱唔係，其他見到所有嘅嘢都係交付標準。空調啦，同埋呢一個背景牆啦，以及呢啲背櫃呢，都係為以定製嘅，全部送埋俾你㗎啦，真係相當之到位嘅。嗱，再出嚟呢邊陽台睇下。呢個位置呢，行出去呢就係大型嘅商場啦，以及香海大橋嘅橋頭堡嚟嘅。呢度返到去拱北口岸同埋港珠澳大橋口岸，只需要20分鐘嘅時間。大平層呢一度足足有1.7米嘅陽台，陽台對過嚟有呢度呢，就做咗個陽光房俾你，仲可以放張麻雀台先。呢啲嘢一定係大平層先俾到你㗎。呢張麻雀台送埋俾你㗎嚇。咁呢一度呢，真真正正做到拎包入住，自己嘅話買台電視機或者係買台呢一個冰箱，你就可以搞掂㗎啦。總共嘅進深呢，有12米嘅進深嘅。咁我哋呢個冰箱並非交付標準，做好個雙門冰箱位俾你，呢啲都係定製㗎啦。廚房亦都係相當之大嘅，因為呢度講緊132平方呢。4間房入嚟已經睇到2間房啦，都係比較細間嘅房，叫做4+1房嘅。咁你嗰邊雜物房呢，可以作為一間工人房去使用。呢一間係第一間房嚟嘅。咁呢邊冇做過3邊落床位，因為做咗個內嵌式嘅，真係實用嘅，唔係樣板間嗰種。呢個咁樣嘅一個實體嘅衣櫃，亦都係 EAF 級環保材料啊。咁呢一個洗手間呢，亦都係交付標準啦。所見所得，呢度嘅所有嘅嘢都係交付俾你嘅。咁再到另外一間房呢一度呢，作為你嘅公主房去使用，或者係客房，呢啲都做埋呢一個壁櫃連埋一體，亦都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全屋嘅空調啦，同埋呢啲所有嘅電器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。呢個空調都裝潢好啲嘅。嚟到個主人房呢，呢一度嘅話3邊嘅落床位，仲有個到頂嘅衣櫃，相當之舒服嘅。咁我哋用料亦都係相當之好。呢啲咁樣嘅小夜燈呢，全部都係裝埋㗎啦，非常之舒服。呢度呢，係你主人房嘅洗手間。而家講緊總價呢，140零萬，132平方嘅大平層喺珠海現樓喎。有興趣嘅朋友呢，評論區666。